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咧分享呢個加拉太書嘅。好啦，咁我覺得即係有個比喻啊，就話咧學咗健康飲食同埋運動原則咧，即係跟住做啊，都唔等於長命百歲啦。就因為每個人嘅體質同埋際遇都唔一樣啊嘛，咁人生亦都可以有意外。咁但係咁不如暴飲暴食啦，係咪？咁又唔得喎，即係咧身體就必定衰壞啊，自食惡果咁樣樣。咁我哋學識咗健康飲食同埋運動嘅習慣咧，其實都係盡力去培養嘅啫。但係人能唔能夠活得長壽嘅話咧，身心靈係咪健康咧？其實都全部都係恩典嚟嘅。咁所以其實睇讀完呢個加拉太書裏面咧，我哋咧就會即係有個領受就係咧，我哋咧唔能夠因為守律法而得救啊，但得救之後咧要做耶穌吩咐我哋做嘅事啦，咁啊包括愛神愛人傳福音啦，就好似之前所講啦。咁就喺即係基督耶穌裏面咧，我哋就能夠得自由啦。咁係咪我哋做乜都得咧？咁又唔係，係咪？咁而係因為咧，我哋因着天父嘅恩典啦、耶穌嘅名啦，同埋咧真理嘅聖靈嘅大能咧，咁先至有咧唔犯罪嘅自由。咁啊，哇！即係我都覺得好燒腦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其實你係睇呢幅上面呢幅圖咧，就係喺神嘅裏面咧，就係有聖靈嘅自由啊。咁我哋既唔係律法嘅主義咧，跌入亦都唔係咧係去放縱啊咁樣樣個肉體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咧都離唔開一個原則嘅，就係種乜嘢就收乜嘢啦。我哋日常生活嘅習慣咧，就會形成咗咧我哋生活結果嘅原因啦。